Yo，大家好，我係子謙，今集係個新 game 啊，呢個叫咩 game 啊？呢個叫咩 game 啊？皇室戰爭啊！係啦，好，直接試一個。今集希望每日係可憐的你上陣啲。皮皮超人，就是你識你加特明多先。你用呢招皮皮，但根本唔會用到。我哋團滅啦你啊！唔緊要，你就係連真皮皮。力量嘅來源動，直接趁人之危，立即再放出幾隻，再放出我哋嘅強大嘅皮皮，一刀一個小卡拉 B。哥布林兵團，好啦，我嘅精英部隊超多魔法傷害嘅嘢，魔冷血傷害。我哋眾多嘅援兵出嚟啦，雙箭手。係啦，派出皮皮出嚟應戰，哥布林射手，叉死晒佢哋，兩邊襲擊，睇佢點樣打。仲有我哋嘅精英哥布林，進可守，退可攻。保升開好嘢，哥布林小屋 OK 啊！我哋可以組建個強大嘅哥布林小隊。點住我？完全冇乜用嘅你。換上個強大嘅佢，就移除佢，移除冇佢，換上佢，再幫高自首升級5級金箭手。第二道場呢，我覺得最主要係計個骷髏兵團，跟住第三屆嘅話呢，就主力教呢個嘅，第四屆呢，就唔開始我哋骷髏人，第五屆呢，即第五屆啦。你話飛行器有咩用我唔知。第五佢冇乜嘢好打過定佢，第五佢係冇乜。係啦，就呢隻。第六級形式我覺得有兩隻，第七級動手講啊，就係呢隻王子同埋呢隻黑暗王子雙面夾光係好勁噶喎，仲配得個熱氣球兵 ，nice。
萬人小屋都幾唔錯。既然哥布林都係一樣咁啊！輔助類型一定係呢個 X 弓㗎啦，係咪？呢個咩嚟㗎？唔記得咗添。會唔會有呢個新出嘅？超級嘅一定要啦！超級礦工最好都要出。係啦，跟住就電龍呢兩隻符，我知好難搞，最好同埋呢個覆面鏡都競爭得幾，但只不過我哋冇咁多時間，直接跳個環節，升到佢第4關咯。嗱，好似我呢度咁例子句，亦都係失敗句。我唔應該全部一次都攻晒。屋企要哥布林少。OK， 哥布林少我要擺出。點知浪費咗一樣嘢添。主攻呢邊，跟住就好啦，跟住冇咩好講。OK， 我升到第二階段啦。第二階段呢，角色變多咗，我有更多嘅選擇。我哋新嘅小兵呢，有個超大嘅作用。多謝。使用。我會比較炮台，呢個金色，我會俾妙妙屋，仲有嗰15個會俾小炸彈。而家係我前期最好嘅夥伴，呢隻咯，呢隻都係咁話。拍咗嘅話就唔要佢，雖然係一隻，但係範圍攻擊，佢呢唔係範圍攻擊，係啦，所以呢，佢會渣啲。而呢個陣營佢哋兩個係咁樣配嘅，呢係三角陣咁樣陣。後期呢3隻係最重要嘅，同埋開埋寶箱。日最都俾埋佢啦，咁就。唔緊要，升埋齊戰萬箭齊發，骷髏兵好普通，係好普通。OK 喎呢隻，幫我解圍。呢隻都係巨人，一直唔升嘅話，你有啲小弊。咁我覺得我可以換個咯噃。唔要呢隻，因為佢唔可以打範圍攻擊，有危險唔用得。係啦，整我升到第4級再講啦，唔係第3級。
好啦，我已經升到嗰個等級啦，下集再見啦，拜拜。